好啦，今日終於有時間就唞唞坐低就攞啲新工具出嚟介紹下。咁就細佬好榮幸啊，就收到呢個 Works 香港總代理，就借出個樣板機去講一講呢件嘢。咁大家如果追開睇 Facebook 嘅都知道我唔係做呢行嘅。咁其實我係一個工具控，鍾意買玩具玩。正如你哋都鍾意買模型啊，或者係影音啊、大疆啊其他嘢。咁就我只不過係鍾意玩工具。咁就我都有YouTube 頻道嘅，開始去玩嘅。咁同埋 IG 啦、抖音都有嘅。咁見到就可以俾個心心，或者係俾啲批評啊。OK。咁就好，翻嚟先講今日嘅主角，威克士嘅12線水平儀，俾個近鏡你睇。咁就好簡單，三拍掣，跟住就三個掣，咁啊冇特別噶啦。咁就用翻綠色電啦，咁就個底就可以落腳架係大細粒都得嘅。咁呢啲唔使去特別搞啦。咁俾你睇睇個真身。咁其實代理嗰邊自己都拍咗片嘅，講咗呢個嘢，我唔記得咗係咩鋁合金係嘛，保護性更強。好，咁我哋就即刻擺嚿薄電落去咯。咁就其實個樣就係咁嘅，薄電就應該靚仔啲嘅。咁啊，睇你自己需要咯。其實呢啲唔會嘥好多電嘅，擺嚿厚電啦。其實就肥咗啲，咁啊應該係穩定啲。不過如果你擺落腳架就墜啲，如此類推。咁我哋都係擺個靚仔啲嘅先。OK， 着機最期待嘅呢條就係橫線。我搞部手機先，睇唔睇到？哎先，成日跌咗個咪，唔緊要。再嚟又得啦，咁就整埋條直線。咁就我哋睇到個機射出嚟嘅嘢。咁呢度就係有個 M 字咧，我就唔知係應該係咪強弱咧，係咪弱啲先？斬到眼都花嘅。咁呢個係你哋做打條平水嘅時候係有需要係嘛？咁有師兄係呢範嘅專科就提一提，分享下點解會咁用啦。咁就好，我就抽起部手機去拍一個近啲嘅鏡。唉，個機夾好夾啊！咁就睇到㗎嗰條線喺上邊，呢條橫線。好清晰，咁就sorry， 震到佢都唔好嘅。我聽啲人講話，部機係最好唔好成日震到佢咯。如果唔係，好易壞喎。咁啊，寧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無。咁但係如果你都搭水嘅，冇所謂，踢都得嘅。因為我都好反感啲人攞部即係水平儀去踢嘅，跌落地冇辦法啦，就係失手啦，即係意外啦。但係如果真係靠賣工具或者係一個網紅去做呢樣嘢，其實真係唔要得。你冇理由糟蹋啲工具。我對啲任何工具都好珍惜嘅，即係我買咗翻嚟，雖然我買好多，但係其實我冇乜點用。我每次拍完片，我都會包翻佢，跟翻個原裝盒。咁正如我買咗好多垃圾嘢嘅，最新嘅 Makita 我都有買，咁就大有啦。咁其實我都有買嘅。咁好啦，咁就着咗燈，咁啊大家其實就冇乜特別嘢介紹啦，係吹水多㗎喺度。咁就再俾你睇多次近鏡，咁啊熄咗燈嚟轉就好啲嘅。第時都可以買個嗰啲旋轉嘅平台仔咯。不過佢質感啲
料係唔錯嘅。你睇下，即係近啲捽落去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啲我見到出邊有啲師傅嗰啲水平儀咧，成身都係泥水嚟嘅。咁泥水多就肯定係有酸鹼性，係會對呢啲係保護嘅嘢係有傷害。咁就好啦。咁啊，威克士嘅12水平儀，咁就其實買唔買你自己決定。拜拜。